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同大家開嘅唔係一件古舊模型啊，係全新2025年廣版正美監修嘅 GeForce Extrada 4驅皮帶 buggy 啊，自己嘅選擇啊，亦都唔係同任何人做廣告。即刻開始啊！嗱，點解會走翻去玩一架4驅嘅爛路車呢？嚇，原因其中一個當然係我其中一個偶像啊，廣版正美話完全監修呢架車。第二個原因咧就係依架車咧係一架皮帶車嚟嘅，有別於一般現在主流4驅 buggy 咧，通常用軸嘅，例如嘅 X-Ray 啦嚇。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特別啲嘅嚇。你話如果講價錢咧，呢個價錢咧只係買到半架俄羅斯啫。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而家玩翻4驅嘅爛路車，你會發現，咦，點解平啲嘅咧？玩 Touring Car 又會貴啲咧嚇？咁呢個係不失為一個好嘅選擇。嗱，而家我睇到呢個盒咧，呢邊係有彩色嘅，不過咧嗱佢個面頭咧就係比較樸素嘅，好似黑白咁嘅呢幅相嚇。除咗呢度有 GeForce 嘅牌子啊，呢 GeForce 咧以我所知係一間台灣嘅公司嚟嘅。咁但係當然即係亦都會揾代工啦嚇。咁之前嗰架後驅車咧，我都好似有介紹過。嗱，依架4驅車咧就係我嘅最愛啊嚇。咁你都見到咧，我其中喜歡佢咧就係成條皮帶咧係封冚嘅嚇，有個防塵嘅蓋嘅。咁另外咧就係佢個重心咧係相當之中間嘅。咁不如開俾大家睇啦。咁唔使 download 任何嘅說明書，佢有一本。嗱，呢個說明書都做得好好喎。今時今日一定係電腦做啦嚇。咁但係嗰啲內容啦，同埋啲精準度啦、比例啦嚇，好清楚。好，呢架車跟嚟咧，其實好多嘢有贈送，例如咧已經有碌鈴啦，有好多車連碌鈴都冇嘅。咁咧亦都有胎嘅嗱。咁佢話呢種胎咧係比較泛用啦嚇。咁但我見到咧其實都係細粒嘅，即係嗰啲釘咧係好細釘嚟嘅。你見到嚇咁其實就係啱一啲好抓地力好高嘅泥嘅路面嘅。咁而家呢個柔軟程度咧，唔係地氈嘅，應該唔係地氈行嘅多啦嚇。咁佢亦都有一個車殼啊，呢個車殼嘅流線型好好嘅嚇。咁你見到咧，佢比較窄身嘅，因為咧陣間會講到咧，佢究竟嚿電係點樣擠啊？佢唔係打橫嚿電擠啊，而家啲係 shorty 電嚟，都係短電嚟嘅。咁所以咧，你會發現佢重心分佈好好。好嗱，當然最緊要睇下個底兜啦。嗱，呢個底兜咧就已經有埋個側跟嘅啦，咁所以咧你唔使再自己整個 side guard，咁啱啱同個殼配合，咁所以你亦都唔可以自己買個另一個形狀嘅殼噶啦，可能要跟翻呢一個殼。咁而家呢度嗰個電位咧，應該係擠最長嘅電都可以嘅，但係通常現在咧，如果你玩4驅 buggy 嘅話，通常啲人都用 shorty 電啊，用短電嘅，咁你就可以有褪前褪後，將嚿電褪前褪後嘅選擇啊，改變嘅重心啦。唯獨是咧，你可能要考慮咧，即係嚿電嘅接駁點咧，就一定要突出嚟㗎。咁所以咧，只可以褪前少少嘅啫，除非你有所改動啦，或者將條電線塞入嚟，先至可以令到個電好前啊。咁照計又唔會嚿電咁前嘅。通常都係中間或者後面啦，咁應該都足夠啊！而家睇落，咁嘅呢個底兜咧，亦都有一個突出嚟嘅形狀嘅，咁所以咧架車 roll 嘅時候掂地嘅機會又細啲啦嚇。我最中意呢啲嘢。咁至於係咩物料咧？嗱，我又唔知道會唔會裡面有碳啊？照計就唔會嘅嚇。呢個價錢咧就唔會特別有碳喺裡面啊，但係個料咧嘅硬度咧都好高，可能今時今日咧就唔使一定溝碳咧，啲膠就好好㗎嚇。有好多田工嘅車咧都係未必加
碳喺裡面，已經係有硬即係加硬嘅作用。另一個讓我特別想一早睇嘅就係啲搖臂啦嚇，睇下啲搖臂夠唔夠硬淨先嚇。通常都係打斜咁樣咬下佢，睇下會唔會變形嘅嚇。而家摸落咧就幾硬嘅嚇。咁佢亦都如果呢個接曲嘅部分咧，亦都會令到佢硬咗少少嘅嚇。咁呢個照計咧就係尾搖臂嚟嘅嗱，唔知有冇搞錯啊？睇下一陣間睇下先嚇。咁嗰個長度都好厲害嘅。咁啊，四驅車搖臂梗係應該係越長越好啊！呢個照計咧就係尾即係車尾嗰個 bearing hub 嚟嘅。咁呢度啊冇得調校喎，呢度都冇即係而家你睇落去呢兩個窿都冇調校，咁啊要其他嘢負責調校。呢度比較簡單咗。咁咧仲有啲金屬嘅碼啦，同埋一個泵把。哎呀，原來係狗骨嘅，咁呢樣嘢真係麻麻地啦嚇。睇下可唔可以有啲 option 買咯。咁啊呢扎嘢都應該係車尾，咁你見到咧車尾嘅裏面咧就係一啲粗啲嘅芯嚟嘅，粗啲嘅金屬芯啦嚇嘅偏啦。咁咧出面咧就真係用啲幼啲嘅片，同我哋啱啱之前介紹過嘅 Yokomo 嘅嗰啲車咧有一模一樣嘅嗰種選擇，因為出到出面咁短嘅話咧，可以用啲幼啲都唔會攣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嘅選擇嚟，我喜歡呢一類啊，即係出到出面唔使咁重啦嚇，亦都唔使咁粗。裡面咧呢條咧咁長咧有機會攣嘅，所以就要粗啲啦。嗱，佢啱啱都係同一包嘅，佢會包埋分開咗車尾嘅部分。而家呢個車尾嘅部分嗰兩個六角啦，膠嘅，咁但係有齊啤領嘅。而家睇到咧係大細啤領嘅，咁喺個 bearing hub 裏面咧有大有細嘅啤領咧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因為咧有粒咧就係愛嚟承受啲大啲嘅力量啦，咁但係又唔可以兩粒都咁大粒咁重嘅，咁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我哋而家睇下嗰啲油壓架啦嚇，都係膠料嚟。咁呢架車係一個膠車可以話嚇，咁但係呢個價錢就係咁上下，但係話好硬淨嘅一個膠料。我而家企圖咬攣佢咧都唔得嘅。咁佢嗰個設計咧，你睇下佢唔係完全一塊嘢，佢仲有好多鞏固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嘅選擇。咁啊咁多窿位啊，佢用呢啲窿位咧去解決調校呢個camber 或者調校呢個 roll center 嘅作用。有別於一啲貴價車咧，佢用啲好輕嘅 Durline 膠咧做咗呢兩個皮帶 pulley。咁咧唔知會唔會容易蝕啲啦，亦都唔知有冇 option 啊。咁但係仲有啲啤領贈送，好特別嘅一個選擇。通常呢啲車喺呢個位置嘅話咧，通常用金屬。咁佢亦都係細小瓦數嘅，係咪14個咧嚇？咁應該係15齒嘅 pulley， 頭尾都係比較細嘅一個選擇。咁另外你睇下個波箱啦，呢個波箱係咁樣嘅，係尾波箱。係唔可以調校嗰個尾嗰個瓦叉嘅位置嘅。咁點樣調校嗰條皮帶咧？就照計有個帶頂喺呢度，有個啤領帶頂喺呢度。咁嗰個皮帶唔係直接得兩個轉彎位嘅，係有第三個轉彎位咧，曲翻上嚟先可以避到後面個摩打。咁啊，如果你之前玩過 Laser ZX 好耐之前啦，而家你揾翻架復刻版都未出啦嚇。咁啊 Laser ZX就咁一條皮帶咁樣過嘅。咁但係呢個皮帶咧應該係好似個八字咁咧，即係阿拉伯上面個八字咁咧，呢度收窄咁樣過嘅。咁啊跳打嘅機會一定細啲啦。咁所以條皮帶咧又可以唔使太過緊啊！我希望砌出嚟咧條皮帶冇咁緊咧，就應該係暢順啲嘅。因為我通常都唔用啲好厲害嘅摩打，我想去即係效率高啲嘅啫嚇。咁呢個尾嘅波箱咧，我而家又係企圖咬下佢咧，都幾硬淨嘅。
我以前砌過 Lazy ZX 嘅類似嘅呢個形狀嘅波箱，似乎呢個硬淨好多，真係有進步嘅呢個世界。好，呢條尾皮帶咧，應該係 M3嘅尾皮帶嚟，咁個闊度應該係4mm嘅尾皮帶啦嚇。咁所以個形狀一陣間佢屈曲出嚟咧係會咁上下啦，好似我而家咁屈曲咁樣嚟拖動後面嗰個瓦刷。咁呢對好明顯就係一對風翼架啦嚇，冇乜特別，亦都冇調校嘅。我希望有隻攝咧攝到佢可以即係風翼可以有少少角度調校就好啦，唔知有冇？呢個好奇怪，佢同我砌埋嗰個其中一對反瓦太尺，唔知點解咁做？睇嚟係車尾嘅上搖臂嚟嘅嗱，估計唔知有冇啊？其中一條上搖臂定係個左右轉向推桿咧？呢個唔清楚。仲有一個尾馬呢個尾馬冇波頭嘅，就咁插入去嘅啫嚇，選擇就少啲啦嚇。好，呢包係乜嘢咧？呢個好明顯都係一個摩打片啦嚇，加埋個大嘅減速齒嗰塊金屬片，3mm 厚嘅集出嚟嘅鋁嚟嘅應該係啊，呢個重量應該係鋁嚟嘅，定係鐵咧？唔知道嚇，幾硬淨嘅應該，冇乜特別。不過而家經黑色處理之後咧，就靚啲啦，唔會銀色嚇。冇乜太特別，咁連個大個減速齒都送埋，呢個幾多齒咧？95齒，48 pitch， 咁大架北紀咧，我都打算用48 pitch， 咁幾好，佢又俾翻48 pitch， 咁大個啊，差唔多以前如果你用64 pitch 咧，我諗去到116咁滯啦嚇，咁大個嚇。另外仲有咩嘢跟呢一包嘢咧？啲螺絲呢啲唔好睇啦。呢個咧就係似Lazy ZX 嗰陣時嗰啲膠蓋吸住嗰兩個齒輪啦嚇。咁咧中間通窿嘅，咁你又可以即係整個膠蓋喺頂頭。應該呢度有贈送，係啦，應該係呢個。咁裡面有個限滑裝置就可以調校。但係呢種膠蓋咧就唔係 Lexan 嚟。係真係硬膠，透明硬膠。我怕佢會裂嘅，如果咁嘅唔知會唔會啦。希望嗰啲料好啦嚇。咁仲有限滑裝置啦。咦，有埋個摩打齒，呢個摩打齒俾咗幾多齒咧？睇唔到，冇 number 咁得意嘅。成個摩打齒都有23齒嘅摩打齒啊！48 pitch， 好，亦都睇下個頭車頭嗰度皮帶啊！哇，成抽嘢，攞條皮帶出嚟先，哇咁長嘅，都係4mm 闊 M3 皮帶。咁咧呢度冇講佢係咩牌子喎，即係而家啲廠都好奇怪，唔知係咩嗱。通常有幾個牌子選擇啊，3M M3 皮帶咧有機會就係三星啦，又或者 Bendo 啦。但係呢隻咧冇講任何嘢嚇，所以而家啲代工都幾好。咁嗰隻料咧冇乜大問題啊，望落去嗱，前面嘅油壓架其實比較纖細啲，好輕嘅，好細個。咁都係有啲斜嘅位置鞏固嘅。咁你話硬唔硬咧？呢個就感覺到有柔軟度嘅嚇。咁可能都有啲option part 可以買啩。好，呢個係一個車頭嘅波箱，你睇佢嗰個分割位係個斜，係打斜嘅。咁嗰條皮帶咧係需要有另一個帶頂玻璃啤領帶頂喺呢度藏咗喺度，咁亦都唔可以調校嗰個頭嘅瓦叉嘅鬆緊度啦嚇，即係頭嘅皮帶咧，真係校佢原本嗰啲位準就算數啊！
咁但係兩個夾埋咧係好 fit 嘅，好過嗰陣時 Laser ZX， 亦都似乎咧厚啲硬啲嘅。咁真係要好依賴咧嗰個轉彎位咧嘅嗰粒帶頂咧，令到條皮帶唔會跳啦嚇。照計呢一包咧就係啲轉向嘅部件嚟嘅。呢兩個應該係三分個轉向嘅部分啦嚇。咁樣同埋佢一齊咧，仲有呢啲嘢唔知我哋嚟做乜？可能呢個都係轉向嘅嗰條橋嚟嘅左右。咁呢塊就喺底上埋嘅話嘅物料啩。嗱，另外啲螺絲我就唔俾大家睇啦。點解會俾大家睇呢一包咧？應該呢兩支咧就係嘅轉向柱嚟嘅。咁亦都有啤領俾埋。好，亦都睇下個瓦叉先嚇。今時今日嘅瓦叉究竟係點嘅咧 ？OK， 呢邊應該係另一邊嚟嘅皮帶嘅。咦，佢裡面咧咁樣啤法嘅話咧，裡面嘅油就少啲嘅可以。咁所以咧，如果你見到個裡面嘅設計咁嘅話咧，照計你啲油係相對用稀翻啲嘅，就唔好諗住永遠嗰一剎那用3000咁就。永遠都係3000啊！如果你見到佢設計咁樣，同以前嗰個你玩開嘅車空蕩蕩嘅有大分別嘅話咧，咁你可能就要減稀啲油啦。即係以前用開3000，可能你而家用1500啊、2000咁樣啊，呢啲就要留意啦。佢咁樣啤成咁咧，都係好特別。好，係咪4個即係2個瓦叉都係咁咧嚇？睇嚟係一樣嘅嚇，咁佢應該我見到嘅說明書咧就係用皮帶，即係仲有嗰個大嘅 O-ring 咧嚟做防漏，望落去嗰個防漏嘅能力都好高。咁但係個重量咧略為厲害咗少少，可能因為咧佢太多膠料啦啊！即係譬如出面係圓嘅，但係裡面咧就有唔同嘅形狀，咁即係話咧。佢有啲位都係好厚嘅膠料。咁呢兩個瓦叉咧，當然有啲重要嘅 O-ring 啊，同埋配備啦、攝片啦等等啦嚇。咁亦都有狗骨杯，啲狗骨杯應該咧就係即係同呢個瓦叉一齊砌埋嘅啦。啤領喺出面，中間就冇啤領啦。咁啲瓦叉嘅齒輪。冇乜太特別，但係望落去咧，你話如果同 X-ray 比較咧，似乎係粗糙咗少少。嗱，我係砌過一架稍為早期咁16年到嘅 X-ray，咁我而家望到佢而家嘅 X-ray 嘅4驅 buggy 咧，嗰個進步啊唔大嘅，分別真係好少。咁所以我先有興趣睇下有冇其他嘅品牌或者其他嘅設計。咁呢個係一個好新嘅設計啊！因為即係呢個年代用皮帶咧，真係好少見。咁呢包係乜鬼嘢嚟嘅咧？呢包應該係個油壓裡面嘅其中一啲硬嘅膠件嚟。咁成包都係油壓嚟。咁望下咧油壓嘅件啦嚇。咁如果你話個 diameter 咧，即係個直徑咧，真係好粗 big ball 嘅嚇。咁呢個膠蓋咧有少少彈力都重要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又有嗰個壓力嘅問題啦。咁應該有個斜窿，係咪有個斜窿擰實嗰粒螺絲咧？冇嘅，就咁擰落去。裡面咧就我睇到咧。個説明書咧就話加個 O-ring 嚟做防漏嘅。咁呢紮料似乎都好普通，冇乜特別啊。油壓芯啦，同埋油壓拍，但係嗰油壓拍個形狀好得意嘅啊！你睇下後面有粒六角形嘅突出嚟嘅膠件，係咪咧一齊嘅喎？真係 OK 咁樣嘅喎。因為咧佢就唔係用 E-clip 嘅，佢係用螺絲嘅形狀咧扭入去嘅，咁就唔使用 E-clip。咁
跟住又有啲虛位，你又攝咗佢咁傻瓜，可能係好嘅，但係個唔好處會唔會甩嘅咧？真係唔肯定。好啦，嗱呢樣嘢比較敗筆嘅，所有油壓都係膠油壓嚟嘅。咁唯有相信佢就係即係同田工嗰啲嘅質素一樣咁好咧，咁算啦，唔緊要啦。咁所以佢就算係大徑都好啦，咁其實膠件一定係厚啲嘅，咁裡面就冇咁大嘅啦，嗰個即係直徑有彈弓贈送啦，當然。咁呢個係個車頭嘅啦，短啲嘅啦。咁但係望到呢一啲波頭，似乎咧嗰個即係中間嗰粒用嗰粒波子咧都大啲嘅嚇。唔知係咪超過5.8mm 咧嚇？通常呢啲波子就係5.8mm 直徑嘅，咁而家似乎超過嘅，唔知係咪6咧嚇？呢個你大家睇下呢個皮帶防塵箱，佢咧就唔係用 Lexan 片，佢用硬膠，透明硬膠嘅話，會唔會好容易裂咧嚇？我撳落去係比較硬身嘅，咁但係佢真係好透明嘅嚇，感覺上係好高貴嘅，嗰啲玻璃感啊嚇，呢個得意啊呢個，好呢個電嘅個底個蓋嚟嘅，咁一定係配合嗰個車嘅車架啦，睇嚟係咪咁插入去咧？似乎係啦。即係你整完嚿電之後咧，哇！啲位都唔係好 fit， 咁樣插入去，跟住拍入去，哇！夾硬拍入去，拍咗入去點樣拆翻出嚟？大件事啊！我要喺上面撳，咁樣拆翻出嚟，又唔係好難，好方便喎。啱啱講錯嘢添，都得嘅。咁樣攞翻出嚟用力啊 ！OK， 好似玩具咁啊，有啲似玩具。好，仲有條咁長嘅太尺，又係整咗嘅，睇嚟真係撐住成嗰條中皮帶嘅。應該話咧喺個車架上面撐住掛，咁得意嘅咧，唔知道係咪啊？咁如果係一般即係廣版正美父子嘅車輛嘅設計咧，真係有啲打洞嘅，即係架車向前即係前後啦，跟住就攞嚟撐住架車條皮帶嘅嚇，攞嚟調校皮帶鬆緊都唔奇啊！唔知係咪？仲有啲奇怪嘅膠件。我啱啱諗起啦，呢條唔係，呢條係轉向推杆嚟嘅，因為個 servo 咧係遠離個車頭好多嘅轉向推杆。好，因為一齊咧就有一包咁嘅嘢，咁好明顯呢個就係個 servo 嘅 mouse 啦，同埋 servo saver 嗰啲彈弓片。咁佢直情跟埋一個 servo saver 啱晒我嘅選擇啦，我最中意 servo saver。咁我唔知道而家玩4驅爛路咧，係咪唔興用 servo saver 啦嚇？我就一定會加㗎。OK， 哇，好多個窿任揀。好的，而且確之前睇嗰個咧就係車尾嘅搖臂，而家睇到車頭嘅搖臂啊。咁呢啲窿位一定係油壓嘅窿位啦。呢個睇嚟就係一個roll bar 嘅窿位啦。呢度凹咗個窿一定有啲原因，可能係俾你調校嘢啩，唔知道啊。嗱，今時今日嘅 C 座咧，啱啱調轉喺出面咁吸入去，即係咁類似咁樣吸入去啊。咁令到嗰個 C 座咧嘅形狀就唔係 C 字形啦嚇。咁但係咁嘅好處咧就係嗰個轆嘅 camber 唔會鬆得太緊要，即係有一個虛位嘅話咧，個轆都好直，就唔會咁啷得太多啦嚇。大部分嘅越野車都係咁樣構造嘅，而家無論係1:8嘅嗰啲爛路越野車，定係1:10都係咁上下形狀嘅嘢嚟。好，車頭嘅泵把啦，睇嚟呢塊一定係好纖瘦啊！
啱先彈完佢條軸咧原來有啲位置咧佢又俾呢個慢向節，呢個應該係車頭嘅。原來車頭佢俾慢向節呢個幾聰明，因為車頭嗰個呢個轉動咧係好多，所以唔俾慢向節咧甩狗骨或者狗骨好響磨蝕嘅情況係好厲害。咁呢個咧就算如果佢唔俾慢向節，我都會買。咁好彩佢俾啫嚇。初學者如果一玩就玩呢個 buggy 咧，我都覺得係可以考慮嘅，因為你睇下佢嗰啲太尺，唔使自己扭得咁辛苦。我最憎做呢個部分，全部幫你扭實晒。咁但係你當然可以用呢個反壓太尺去調校啦嚇。咁但係佢應該可能整好個距離俾你嘅。咁你淨係真係調，到時先真正睇下需唔需要調校呢個部分好啊，慳翻好多即係 labour work， 唔使咁辛苦。呢個膠料我諗唔到係乜遲啲先可能係撳住個 servo， 會唔會係撳住個 servo 咧？唔知道。呢啲就對於初學者好啦，400度油加埋10000度瓦叉油呢個油壓油幾好。呢支就照計係嗰條大壓減速齒裏面嗰條軸嚟，皺紋膠紙我嚟噴殼有玻璃左右玻璃固定車殼嘅魔術貼正常嘅工具一包，冇乜特別。壓調校車高咧嘅攝片用攝片係比較舊式嘅。張貼紙咧就好精美，仲有我嘅偶像嘅名仲有佢個 logo 都幾得意嘅。咁但係佢而家似乎啲顏色咧就係走黑白路線嘅。咁你自己中意噴咩顏色都得，但係由於咁嘅話咧，嗰個外表咧，即係呢個盒嘅外表咧就唔夠搶眼啦，即係對於啲顧客嚟講咧消費者嚟講咧，可能就冇乜留意呢架車，呢度係有啲失敗。咁咧可以盡快揭一揭呢個説明書睇下呢架車嘅重心分佈幾好中間嚿電啦，跟住 servo 接收電變，左右平衡前後咧都應該幾平衡。頭先唔明我講嗰個帶頂係點咧？而家你望到啦，車頭呢個結構係咁。最令我覺得有趣味嘅地方，咁咧車尾嗰條皮帶嘅形狀到時係咁噶有一個啤領帶頂。咁頭先我講嘅呢個啤領帶頂咧，就係令到呢條皮帶可以鬆鬆地，但係又唔會跳帶嘅一個好處嘅，有個咁嘅好處。車頭原來有另一個 belt tension 呢個設計好緊要，呢個設計係好設計咁你可以靠一粒六角螺絲咧，睇嚟可以上落你校嗰個皮帶嘅鬆緊。如果個皮帶鬆得滯嘅話咧，就打到你嗰個防塵蓋噶啦。咁所以呢度係呢個必須要有嘅一個機制。咁咧睇晒成架車啦，又速讀咗呢本嘢之後咧，你話呢架車適合咩人咧？我諗即係如果你好喜歡講緊正美嘅，當然係一件好事啊。如果你係一個初學者咧，亦都非常適合嘅如果大家喜歡呢一啲新嘅模型嘅開盒片咧，請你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喺播放清單裏面揾翻 All Unboxing 咧，可以揾翻呢一類嘅全新嘅遙控模型嘅片我仲會呢架車去試去整咁應該喺遲啲咧喺 Testing Equipment 嗰度咧，呢個播放清單裏面會揾得到希望大家多多支持，繼續同大家見面，拜拜。